講冇入包嗰個係咁嚟㗎。我一路都係私心私藏住，就係呢個，咁樣。平時我推介嘅好物都係實體貨嚟嘅，今次試啲可以飲可以坐嘅好物。呢間 Fun Cafe 喺首爾嘅新沙洞嚟嘅。呢間 cafe 嘅裝修咧非常復古，但有少少歐陸風情，面積真係好大㗎，個樓底直情高到可以打籃球啊！原來佢仲有3層嘅，咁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。我見過好多妹都會喺2樓影相打卡㗎。到咗2樓啦，嗱睇下就係呢個大鏡啦，傳說中影唔到完美圖唔會走嘅打卡點。呢度咧個環境咧非常之舒服㗎，佢仲有個斟水位，咁就唔使麻煩到其他人幫你斟水啦。咁去到3樓啦，呢度嘅樓底會矮翻少少，高過180cm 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啦。如果想同朋友靜靜地坐喺度飲杯嘢咧，3樓就啱晒啦，佢仲有個吧台位添。哇，好味完，我哋已經嗌咗嘢食嘢飲啦。我哋嗌咗一個 Tiramisu 啦，一杯鮮奶咖啡同一杯焦糖咖啡嘅。我而家試下咧呢個Tiramisu，因為我好中意食Tiramisu，所以我係咁應該就會啱。Tiramisu 好好食，因為咧佢冇乜酒味嘅，係咧佢一啲都唔甜。其實而家咧我哋食甜品咧，係中意食啲唔甜嘅甜品，尤其是我啲上一年紀人，我呢個係一啲都唔甜，好似啱小朋友食嘅 Tiramisu。應該試下個咖啡。正喎，因為我唔知落糖㗎，因為佢上面嗰啲 cream， 一攪勻佢喎，攪勻佢好啲，再攪勻佢，就咁飲係好啲，因為用吸管咧就飲唔到上面啲 cream，因為佢嘅咖啡係苦嘅，咁所以啲 cream 同啲咖啡溝埋咧，其實中和嘅嗰個苦咯。講真，呢3樣嘢埋單要降至150蚊，計落又唔係好平，但對比起有啲網紅咖啡喐一喐100蚊杯咖啡，又真係唔算好貴，完全係唔高唔低嘅正常價。我哋都扮妹豬打一打卡先。總結咧，呢間 cafe 係值得嚟嘅。不過如果排隊超過15分鐘咧，我可能就會轉場㗎啦。食物質素都算幾好食，但係就唔會食過翻尋味咯。重點係環境同埋裝修實在太超啦。不過呢度嘅重頭戲咧，唔係嘢食，應該係啲服務員啊，因為個個靚到好似 model 咁樣，搞到我成日偷望佢哋。嚟到第2間 Artist Bakery， 佢同首爾好出名嘅 Bagel Museum 咧係同一個老闆嚟嘅。呢度係主打鹽麵包啦、鹽可頌同埋法棍包嘅。呢間麵包店真係勁喎，長期都要排隊嘅，連外賣都唔例外，可以用 catch table 攞定位，就唔使戇居居喺度等啦。佢朝8晚8開門都算幾方便。我今次都係因為太趕，所以淨係買外賣啫。終於到我哋入去揀包啦，我同自己講只可以買3個，因為真係好飽。第一個 cheese honey shortbread， 見到芝士2個字我已經投降㗎啦。第二個係 potato cheese， 芝士加澱粉簡直就係命定組合。最後一個 quota 我揀咗 onion cream cheese， 芝士同忌廉聯手出擊，我基本上係即刻投降。其實其他包我都好想食啊，不過真係飽到冇位啦。今次只能夠同佢哋緣慳1年，下次再買嚟補數啦。試呢個咯 ，potato cheese 好似係嘛？凍晒啦。係好食嘅，我唔好食包都覺得係幾好食嘅，啲芝士味幾好食，啲麵包味都幾出，係好似鹹鹹地咁樣。我可能中意食啲鹹嘅嘢。而家呢個係 potato cheese。普通包麻麻地喎，呢個反而有個芝士喺上面，鹹鹹地。頭先嗰個正啲，個味道豐富啲咯 ，cream cheese 係嘛？加啲 spring onion 係葱啊，中國葱。咁呢個一定好食啦，咁多醬。係咪好似魚柳包嗰啲醬？係啊。咁同埋個包皮好脆，好正啊！可以食嘅，真係幾好食嘅。呢度啲包大約係30至50蚊港紙一個，我覺得都算幾抵。個法棍包有大個，有遊客，仲有靈魂，都係賣50蚊一個。如果香港要揾到呢個價錢同埋呢個質素，可能真係要靠啲運氣。裝修靚，食物靚，仲可以提前攞位，唔使排隊排到懷疑人生。我諗下次嚟韓國，我都會試埋其他款式。第3間 cafe 叫做 Red Fast Food， 我去嘅係景福宮嘅分店，記得星期1係休息㗎。佢最出名嘅係時令水果蛋糕，每段時間都會唔同款式嘅，即係話你有理由無限翻兜佢。不過要留意佢個價錢都真係幾貴。例如時令水果蛋糕大約係80蚊港紙，聽落唔算平，但好適合打卡。刨冰就仲誇張，200到300蚊港紙起跳。總之每份甜品你預100蚊港紙係抽唔得嘅，我可以話價錢係完全香港 style。入到去我哋係第一台客，上咗1樓直接包場，地方細細但好溫馨好有家嘅感覺。見到啲員工喺度幫啲甜品影相，我哋都忍唔住跟風影咗張甜品打卡相。喺農場，哇係咩嘅喎？話係 top 3嘅農場都攞出嚟嘅喎。呢度士多啤梨好新鮮。我覺得個蛋糕又唔係話好特別，但係士多啤梨真係好好食嘅。好啦，啱啱佢就呢個就現整嘅，咁所以就係耐少少，剛啱到。呢個係啦，士多啤梨毛巾班戟蛋糕，好靚，咁應該都幾好食嘅。其實係啦，呢個就冇嘅，咁我哋就當正餐食啦。係啦，班戟嘅 cream，正常咯，即係班戟 cream，係咯，即係都係嗰啲嘢咯，咁 OK 嘅都。正常。係打卡啊咁樣。喂，價值係啱嘅。係咯，同埋啲士多啤梨係佢話係 top 3農場攞出嚟㗎嘛。但佢係咪好甜嘅？
係咯，可以食嘅，咁就行咗開嚟啦。係啊，咁啱啱經過都幾好。總括嚟講，呢間 cafe 我覺得係嗰啲唔使排隊就值得嚟嘅鋪頭，價格偏貴，性價比唔算高，未去到一個值得排1個鐘頭隊嗰種餐廳。最出色嘅地方其實係啲生果，新鮮得嚟，甜度又啱啱好，可以話成個甜品嘅分數有80%都係生果嘅貢獻。呢度係適合打卡影相下 like 嗰種路線嘅。如果你係對蛋糕超高要求嗰一種人呢，呢個地方未必夠驚喜俾你咯。雲大有間 Chico Coffee Cafe，我一路都係私心私藏住，網上係冇乜人推過嘅，但係我自己嚟過3次㗎啦，感覺幾好。佢唔近地鐵站，建議直接搭的士，唔係揾到頭暈。每次去首爾呢，我都特登過嚟飲杯咖啡，再食件蛋糕，質素真係唔錯，值得大家試下。cafe 分2層，我每次都慣性上2樓，裝修有少少英倫風，木質家私配埋啲溫暖嘅燈光，望落係非常有質感。2樓仲有大塊落地玻璃，入口坐喺度，陽光會慢慢滲入嚟，唔會好刺眼，但係又好舒服喎。就算喺度坐足成個下晝，都覺得好鬆弛，完全唔想走啊！同埋嗌咗呢個多士，但係咧要20分鐘，因為呢個咧係好好飲，得凍，好正。但呢杯嘢幾錢？好似都貴嘅，30幾，唔好貴喎，30-40蚊。我中意飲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中意飲拉提咧，即係飲咖啡一定要加奶嗰啲人咧，係就一定係中意呢杯嘢咯。我覺得佢一啲都唔甜喎。我知我哋飲嗰間 Milestone 嗰間維也納咖啡係嘛？我覺得個杯有啲甜喎，係嘛？呢個係一啲都唔甜㗎。講真，呢度蛋糕一定要試，特別係士多啤梨嗰款，就算你唔中意食甜嘢，都會忍住食晒佢。佢哋嘅蛋糕個甜度控制得非常之好，唔會漏，仲有食材本身嘅香味，入口又軟又滑，真係好好味。如果大家仲食得落嘅，建議嗌埋呢個法式西多士，你一定唔會後悔。試下先。好正啊！好好食啊！呢個係好邪我，但係好好食。呢個佢入邊咧係好腍啊，係嘛？好腍啊入邊，好正呢個。好味啊！講真，呢4間 cafe 裏邊，下次會再翻兜嘅，只有 Artist Bakery 同埋 Chico Coffee。我唔係為咗打卡呃 like 嘅人，最緊要係食得好味先算數啊嘛。呢2間無論係飲品同食物質素咧都超級穩定，水準起碼係中上水平，唔係隨便喺街度揾到都有嘅質素，而且價錢非常合理，食得開心又唔會肉痛。至於呢一間 Chico Coffee， 仲有個加分位，就係佢唔使排隊都食到。佢隔離仲有間好出名食貝殼蛋糕嘅 bakery， 買完食完個蛋糕再入嚟嘆杯咖啡，一次過滿足晒2個願望。所以而家我每次去首爾，呢度都變成我嘅必到點。